收睇歐亞足球挑戰賽第2回合嘅賽事，咁由香港嘅東方傑志聯軍呢係對呢個英格蘭嘅勁旅熱刺啊！咁今日除咗我冇之外咧，仲有我拍檔阿巢啦嚇，咁啊同埋咧細鬼咁啊張志德咁啊做我哋嘅嘉賓評述嘅。咁啊講起熱刺咧，咁佢1984年咧曾經嚟過香港噶啦，咁啊第一次嚟香港嘅時候咧就同精工咧當時勁旅啦，精工碰頭啦，咁啊以4-1就贏咗波嘅。咁就呢次咧11年後再嚟，咁啊最終啊除咗奇連士文之外，仲有好多球星嘅喎就。冇錯啊，咁啊好似新入選英格蘭國家隊嘅守門員獲加啦，咁仲有活力十足嘅班比、舒寧咸啊同埋安達頓呢啲球員，咁相信香港嘅觀眾咧都非常之熟悉㗎。係啊，咁啊細鬼熱刺隊波狀態點樣睇法咧？我現場睇嘅時候咧，我覺得熱刺隊波咧，尤其是佢喺英國啱啱咧就停咗個球季啫。咁我覺得球員個狀態非常之 fit 添啊，所以我覺得今年咧東聯咧就同埋傑志聯隊咧好難踢啊，因為佢球員好 fit，尤其是我覺得奇連士文咁啊，佢雖然一個係一級嘅球星啊，但係佢喺球場度打出嚟咧，俾我哋嘅本地嘅球員係值得學習。佢每一分每一秒咧都搶嘅，同埋佢跌落第一佢起身又係去踢，佢唔會話有怨言啊咁咯。咁我覺得呢度係俾香港嘅球員係值得借鏡咯。因為嚟講咧，即係我哋都喺球場度睇到奇連士文嚟講，真係好勤力嘅球員。一個對方後衞攞到個波，佢走埋去逼㗎啦，跑啊嚟跑去，跑嚟跑去，從來咧就係都唔慳啲氣力㗎嚇。咁就今日東傑聯軍都幾慘下喎。咁啊係啊，咁再加上就話喺過去嘅日子裏邊咧，東方同傑志呢隊波咧一齊練習嘅機會亦都唔係太多嘅。咁啊默契啊同合作方面咧，始終亦都係今日咧比賽上一個問題。咁希望就話好似憑住過去啊香港本地嘅球隊遇咗一啲外地嘅勁旅訪問嘅時候咧，憑住個鬥志加多以前肉緊，希望逼到對方咧真係俾啲真功夫我哋睇下啦。係啊，咁啊琴晚嘅阿仙奴呢隊波咧，啲球員咧普遍咧對香港嘅天氣咧就唔係好習慣啦。咁睇下熱刺又如何啦。咁特別而家我哋咧即刻去球場睇呢一場咧，東方傑志嘅聯軍咧係對熱刺嘅情形嘅。大家睇到咧就係着白色衫就熱刺隊長咧就麥拔，咁而東傑聯軍咧就係隊長李健和。見到咧，而家澤豪咧決定咧邊個揀場先啦。個球證咧就係香港嘅國際球證伍嚴堅。李健和亦都係東方隊嘅隊長，今日咧亦都係咧掛上呢個隊長嘅臂章咧，係作為呢個東方傑志聯隊嘅隊長身份。一頭長髮啦，非常之嚴認啊，李健和。5號就係奧沙，咁啊奧沙喺今季嘅球賽裏邊咧有好穩定嘅演出，咁尤其是喺東方打後防嚟講，可以講咧一柱擎天啊！咁啊奧沙咧就係嚟香港之前咧就係熱刺嘅球員嚟㗎喎。咁啊係啊，喺嗰邊其實咧基本上因為屈屈不得志啦，咁啊過嚟香港發展咁樣。我覺得奧沙今日喺現場睇佢踢咧，佢都係算唔錯嘅一個球員。冇錯，可以講得好標青啫嘛，喺後防度，經常見到好多關鍵性嘅補位啊，都見到佢出現。咁已經就算話輸咗幾多球都好啦，無論啊佢嘅表現亦都好值得我哋讚賞㗎。咪東傑聯嘅箭頭人物啦，譚拔士。咁譚拔士嚟講咧，就喺香港呢幾屆咧都係喺射手榜裏邊咧就係佔呢個前列嘅位置嘅。咁啊，另外一個箭頭咧就係科斯塔。咁科斯塔咧就係傑志會嘅球員嚟嘅。冇錯，前年咧佢係嚟香港效力過愉園會㗎，咁舊年咧就消失咗。好啦，我哋首先咧睇睇熱刺隊嘅陣容先。咁啊6號就係隊長嘅麥拔，7號班比，9號安達頓，10號舒寧咸，12號杜蘇，13號獲加係守門員嚟㗎，14號尼特高，18號奇連士文，19號史葛，20號卡斯基，22號咧就係卻士力嘅。咁東方傑志聯隊嘅陣容，1號守門員希福特，3號賴恩斯，5號奧沙，7號李健和，8號科士打，9號譚拔士，11號基亞，15號希斯，10號羅繼華。咁啊19號咧就係邦尼，11號係基亞嘅。咁嗱今日嚟講咧，就東傑聯咧就有個好特別嘅部署，就係趙俊明阿辣椒咧一開波就睇住奇連士文㗎啦，行一步跟一步。咁啊而家咧就開咗波，熱刺着白色衫，連嗰幕嘅左攻右啊，守門員獲加。武興有一個路邊社消息喎，好似話熱刺入一球波有1萬磅英鎊喎。乜怪唔得知啦，班球員都似唱錢咁啦。但係就唔好證實住啊。係即係路邊就據說。啊，嗱呢啲咧就係典型嘅
英格蘭嘅球員嘅打方法啦，將個波推去前面，大腳送翻前面。一開波試探下虛實先啦。啊，杜數呢個波甩咗，穆科斯打，基亞望一望，哇唔得滯啦！咁安達頓咧就頂翻旁邊，個19號咧就史葛送翻埋中間揭門一滯，獲加好輕易咧接住。國家新選入咧就係英國國腳，但係從來未為咧喺英格蘭咧就係作過賽㗎。李健和送呢個波咧就送得太貼門啦。一開始你講咧，東傑聯都唔錯㗎，朝氣幾好啊。17號咧就係趙俊明，邦尼中場球員傑志啊，喺旁邊咧就係羅繼華，佢冇俾，應該咧就冇俾又唔使尷尬啦，係嘛？將個波仲要俾翻去俾龍門希福特。你都見到話班比咧，即係唔係呢個球員啊，其他球員咧個壓迫咧相當之強啊，即係好整體性啊！一見到有球隊逼咧，其他球員咧亦都咧對方支援嘅球員咧作出一個相對性嘅壓迫嘅，咁令到咧正話邦尼唔係咁易咧放出呢球波啊！係啦，咁啊故此咧熱刺喺今日嚟講同琴晚嘅阿仙奴咧就爭到遠啦。熱刺嘅壓迫咧就好犀利㗎，冇多時使到咧東傑聯軍啲球員都冇辦法將個波放得出嚟。其實我覺得佢哋喺後上嗰方面咧做嘅功夫好好咯，因為佢破密集咧，佢多數用後上，因為奇連士文我睇嘅咧佢係俾人掹嘅，但係佢後上嗰下咧係可以突破佢嘅密集嘅。係今日咧就話一開始就已經係東傑聯就揾阿辣椒啊趙俊明咧就睇住佢㗎啦。啊度數俾翻橫，側翻前，奇連士文俾翻後再送翻前面食咗位啦，好嘢。咁啊希斯將波俾翻龍門希福特，哇喺呢個希福特都玩嘢喎，頂過波必在隻。咁可能喺香港嘅比賽咧，球員冇諗住放棄啦，唔會追埋去，點知嗱又見到熱刺嘅球員好快一喳聲就逼埋希福特嗰度。啲希福特咧真係哇，估唔到哇！突然間咁快面前有個對方嘅球員，唯有咧情急之下求其一腳踢喺條橫邊界外啊！其實熱刺我覺得仲有個7號嗰個班比咧都值得一提，佢喺場波嘅表現都好活躍啊！即係估唔到個天氣咧係喺咁濕嘅之下，佢哋英國球員咧嚟到香港佢都可以咧跑咁多啦，我覺得就話都唔錯嘅。佢因為通常嚟講咧，就熱刺全部球員都好落嚟喺今日比賽裏邊，啊，扣翻俾翻，呢個波俾唔到俾班比，7號就班比，羅繼華咁遠就射埋去。啲嘢老本啊，同我都講過啦，佢哋話阿仙奴場波都好啦，我哋去懷疑佢就話佢哋會睇得好定唔好咧，個心態嘅問題。咁今日見到就話熱刺一開波咧，起碼班球員咧冇尋日阿仙奴上半場嗰種打法就話比較咧就係冇咁積極啊嚇。但今日咧熱刺我哋見到佢哋有個決心係話好，我呢場波我係準備係真係嚟踢波㗎，唔係嚟玩下㗎。咁可能咧熱刺咧就係佢離遠東嘅第一場波。而阿仙奴咧就喺4日之內打第3場波，咁雖然話職業球隊大嘅體力方面佢虛耗就好大嘅。好，邦尼仍然係邦尼，好彩困一困取翻嚟俾翻自己，攞位啦，冇辦法去唔到啊！俾尼特高食翻個位先。東傑聯交個球，11號咧就基亞，基亞好大力㗎，貼門呢就係咯，獲加接住，24歲，6尺1寸高。新鮮滾熱辣入選呢個英格蘭嘅國腳，咁後生啊，前途無可限量啊！咁佢咧就熱刺咧仲有一個龍門咧就係科士維特㗎，呢個挪威嘅國腳，咁但係呢次係冇嚟嘅。其實嗰邊歐洲嗰邊準備呢個歐洲國家杯外圍賽咧，咁都需要歸隊翻去歸隊啊嘛。基亞咪追住佢咧就係20號嘅卡斯基。5日啦，呢個卡斯基犯規，咁但係反而咧球證咧追得好貼喎嚇，知道卡斯基咧拱嘅犯規。東方罰球，嗱你睇啦，大家鬥拉拱啊，直情係埋身啊就推佢。3號賴恩斯，3人嘅人場高波漏曬，咁球證咧就話角球。東傑聯開波上半場嘅第一個角球，基亞最初嚟香港係打南會嘅，平衡密士都係。李健和開右腳內彎，
奧沙頂翻後，黎恩斯鬥個波向前，頂到呢個波咧，波士打1-0，估唔到啊東傑聯啊由波士打咁樣啊批一批個波入咗，上半場開波僅僅係6分鐘，東傑聯咧就有一個好嘅開始啦。角球解圍不遠啊！大恩斯心口一浪，即刻咧左腳鬥翻埋。嗱，倒數一褪下唔褪喎，嗱唔知係咪有球員咧有產生啲誤會啦，或者後防啦，球員與球員之間褪下。我覺得佢就可能佢褪嘅時候咧，佢唔知後邊有一個球員喺度因為嗰個係突然間後邊走入嚟嘅時候，佢背住佢啊，咁啊比較邊個偷雞咗，比較科士打後邊。好啦，咁樣啊真係逼熱刺咧就耍出真功夫啦，唔掂啦。倒數，奇連士文，哎呢個波大力得滯咯，班比。咁啊班比咧21歲，5至6寸高啫。咁樣嘅身材喺英國能夠立足住成為國家隊嘅隊員，的確係唔簡單嘅嚇。 5尺6係嘛？喺外國踢足球用國家隊咁有翻咁曬，即係等於咧喺美國打籃球，嗰個籃球隊嘅成員咧係5尺8、5尺10咧就要留意啊！呢個人一定係好好波嘅，如果唔係冇辦法立足㗎。你見唔佢得咗個位先啦，倒數呢個車身車得太多，哎，跟住俾翻後邊先，麥法。 尼特高，蘭斯頂翻前邊，安達頓，卡斯基，唔出界啊攞到啊！咁啊班長佢出翻個波高翻翻嚟，19號咧就係邦尼，11號基亞。 呢個波咧就係罰球嚟㗎嚇，熱刺嘅罰球可以講咧叫啦，呢啲波有高佬喺度就走埋去啦。奇連士文頂翻中間，門前運戰，哇亂晒龍啊！打波子機咁啊，暫時解圍啫，仍搖翻翻出嚟，線到奇連士文一頂中個波，掌射塔超，啱咧。 就俾你安達頓咧就到個波咧，嗱大家睇睇奇連士文咧個額嗰度額角嗰度咧就連住膠布喎，咁就又係文説啦，江湖傳聞咧就係俾啲 fans 咧拱佢跌落撞落個玻璃度，個門嘅玻璃度，咁但係咧佢起腳射一射彈高咗，啱咧就安達頓咧頭槌頂入1-1，上半場有8分鐘。嗱，另外一個慢鏡睇一睇。 線翻嗱，呢個機會主即刻到啊，彈翻高。歡迎各位繼續收睇歐亞足球挑戰賽，由東方傑志聯隊咧對熱刺嘅。咁比賽咧仍然係進行緊上半場，咁雙方咧係打成1-1平手嘅。咁啊，較早前咧我哋去咗廣告啊，咁啊話俾各位觀眾聽下，呢場波咧你哋唔使驚啊！ 睇廣告咧都唔好行開啊！因為我哋呢場波係會原汁原味，全場90分鐘咧係奉送俾各位噶。啱咧追成平手嘅熱刺喺後場組織一個長傳咧扯過嚟左路嘅安達頓，一級咗翻到羅繼華喺佢面前咧候住佢噶啦，一扯埋中間唔到啦。嗱，恩斯一跳高嘅頂翻出嚟，解圍唔遠啦。最後咧再查翻出嚟幫嚟攞到，佢順咗之後咧彈咗過嚟俾譚拔斯。 望下前面有人走啊，邦尼繼續走喺一個定點衝前，但係慢咗啦。見到咧14號嘅球員尼特高咧已經包到埋咧，一腳咧掃把腳彈翻俾莫加。莫加咧亦都咧入手啊，示意自己嘅隊友咧拉開少少啊。22號嘅咧就係約士力，一彈大件，安達頓唔攞啊，第一時間咧彈翻俾後邊嘅卓斯基，卓斯基有咧彈俾密拔，呢啲咧傳送咧見到係。 好爽朗，亦都咧冇太多嘅盤扭，有機會咧就送前。舒靈咸冇晒咧一逼埋去嘅時候咧，見到咧個波已經俾佢篤咗出界㗎啦。球證嘅示意就係熱刺嘅界外球，舒靈咸即刻掟入嚟，踢落班比彈咗佢一個後爭嘈翻俾班比。呢邊咧見到咧東傑聯隊咧就示意合越位嘅，但係球證咧冇吹雞啊。呢
咁見到咧杜素咧同譚拔士大家鬥前之下咧，球證吹罰杜素啊，後邊咧掹掹啊譚拔士㗎。譚拔士係夠橫啊，杜素仲橫過佢，高佢成半個頭咁滯啊！好啊，咁你其實嚟香港咧，外援球員咧對住華人球員就着數咧，對翻咧喺翻歐洲嚟嘅球員就冇乜着數㗎啦，已經嚇。喂，雖然呢個度數咁高嘅，但係佢平均腳下功夫好好喎。成班嘅熱刺球員咧踢波咧，佢好少扭波喎，一彈波就走，一彈波就走。其實俾我一個感覺咧，熱刺隊咧係如果喺英格蘭而家超級聯賽球隊裏邊咧，亦都係一隊咧叫做比較有組織性嘅球隊嚟嘅，唔係話好傳統英式就話靠衝啊、靠撞啊咁嘅打法。咁亦都見到咧，真係細鬼你冇睇錯啊！佢哋陣中咧好多球員個腳下功夫啊，的確係唔係㗎。咁特別我哋而家記憶所及78年嘅世界盃之後啊，熱刺咧就可以差唔多係叫做咧首次咧引入阿根廷嘅外援球員。嗰陣時阿迪尼斯同埋嗰個中鋒維拉咧係喺佢哋球隊裏邊咧作為一個成員嘅。可惜咧阿迪尼斯做埋領隊之後咧，早嗰排啊炒埋魷魚添啊！咁但係咧亦都係可以見到咧，熱刺就話。佢哋喺過去嗰10幾年來咧，咁的確係亦都咧係嘗試啊將呢個傳統英式嘅打法咧係開始做一個改變㗎。好嘢！呢球波史國咧扣得好靚啊，扣咗埋過咗半場，一彈彈前嘅班比咧又留得靚，杜素再彈前見到咧，歐達頓再彈翻俾班比嘅時候咧，氣風突出嚟出得快啊，出慢啲咧班比有機會到㗎。嗱呢個組織你都見到啊，好可以講係好細膩，只係咧話最後嗰一腳嘅傳送嘅時候咧，大家爭咗少少嘅啫，哇！你睇下杜素幾大隻啊，一撞埋咧，成個譚拔士都飛開啊！熱刺嘅交外球，卡斯基啊唔掟啊，留翻俾後邊嘅史葛。卡斯基，哎呀！呢球咧安達頓咧曳啲啊，咁樣留咗有。呢嘅回防嘅科士打攞翻落去，打咗俾邦尼，再傳過嚟呢邊嘅賴恩斯。賴恩斯嘅手勢示意前面，以為有冇隊友幫我啊？一個直線扯去前面啦，睇下追唔追到啦？科士打，呀密密包到啊！呢個隊長，呢個隊長咧亦都係熱刺陣中咧好值得我哋欣賞嘅球員啊！無官係啊，佢有一樣嘢咧，佢真係奇人嚟嘅。佢打國家隊嘅時候，你已經係患好嚴重嘅糖尿病㗎啦，係一樣咁打咗落去。哎呀！呢球波咧見到咧，竟然間咧尼特高咧咁樣咧頭槌甩多，譚拔士又咧捉到咯，唔識跌角啊！以後仲有一個球員冇錯啊！但係其實呢球波都攞咗嘅時候咧，係應該有足夠嘅時間俾佢咧。嗱，一攞，哎呀，黐腳得滯啊！俾19號嘅史角咧包翻埋，一層層甩咗個波。你話如果佢快少少，一攞唔理啦，一彈地即刻半車身就射，龍門都可能咧唔知點算啦。好啦，見到熱刺嘅反撲啊，右路咧見到咧卡斯基。落到底線扯出嚟靚波入啦，好嘢啊！奇連斯文啊，呢球波咧升空能力咧的確咧好值得我哋欣賞啊！個波又出得靚啊！機會主義者，一有機會啊，真係唔會放過。你睇下佢啲波，卡斯基出個波出得好靚，冇錯，呢都唔使走，就原地跳起就可以升起個波就點樣啦！我哋都可以睇到呢球波啊，嗰個快速嗰個反擊嘅打法啦，一個直線好簡單直接啊！3幾腳波已經製造到一個埋門嘅機會，咁加上奇連士文咧把握得非常之好啊，一球搞掂，2-1。好啦，呢個時間咧熱刺咧已經咧好快脆咧喺上半場呢個時間反超前主隊嘅東方傑志聯隊㗎啦。睇下餘下嘅時間啦，東方傑志聯隊咧可唔可以咧又整翻球啊？將個戰況咧拉得更加激烈啦！奧沙日下假身掌，自己再推翻前。波士打一彈前，見到邦尼一球咧頂翻俾波士打，再腳面咧彈過嚟呢邊嘅基亞，第一時間左腳扯上去，邦尼到㗎啦，但係咧俾對方逼住咗一漏咧，就俾唔似啊防守球員咧解圍，安達頓呢下又唔會卡司機嘅俾波啊，流咗過嚟咧，俾17號嘅球員一省埋去，哎呀！見到咧趙俊明咧試射嘅正話，但係好可惜啊，省咗對方嘅球員打翻波嚟解圍咧，結果最後又俾李健和咧好勤力咁追翻嚟攞翻啦，一推完咧又同趙俊明想做個撞牆撞唔到。困幾困咧，困咗過嚟，基亞有機會一射啊！好可惜啊，呢球波咧塌塌地啊！基亞呢球波咧射就咁射㗎啦，我先準備拉弓，但係好可惜啊，食唔正個波，你睇嗱，佢已經準備拉弓㗎啦，已經準備個勢去拉弓去射個波㗎，有咁嘅意識去射波㗎。呢球波咧又可以叫做有啲運嘅，如果撞到過嚟啊，大家譚拔士同我尼特高一困之後咧，竟然間咧困到俾嚟呢邊咧咁空嘅基亞，好可惜咧又把握唔到。
哎呀，希福特咧大腳解圍先啦。阿查，我覺得上半場咧，東傑聯咧都逼到熱刺打到好多真功夫出嚟。好彩尤其是一開波嘅時候有幾個機會啊，佢都唔係冇機會㗎。一開波嗰段時間，咁你其實有情況咧，類似少少尋日阿仙奴有嗰個情況就話，當流浪嘅球員啦體力充沛嘅時候咧，其實咧阿仙奴都係老鼠拉龜㗎。咁即係話而家今日東方傑志聯隊咧，平均嚟講人腳咧應該就話，譬如外援球員比較多啊，身材啊體力都可能好啲嘅時候咧，咁咧亦都咧見到咧熱刺咧需要咧用啲使出啲功夫仔啊，如果唔係咧唔係咁容易打㗎。密筆格高啊，彈翻前俾卡斯基，呢球波甩拖啊，卡斯基一見咧見到賴恩斯咧拍甩咗個波，譚拔士傳翻過嚟左路嘅基亞，扣翻埋中間先。哇！好多隊友走位㗎啦，全部走晒前邊。好在咧幫尼鬥翻住喺個右手邊咧，唔要添啊，留埋俾阿李健和，李健和推前咧一戳前，可以好嘢，安達頓一個咧後爭咧鋤翻出嚟，但係俾幫尼喺中場接翻，行翻俾李健和，李健和彈翻後，去唔到啊！何繼華見到咧史國啦，死纏住佢㗎啦，哎呀！史國咧就身材高大，壓住咧何繼華想去嗰條去路，跟住咧一腳咧踢得出底線以外。阿查仲有一個特別咧，就啱喺個角球我諗到咧就係同琴晚又唔同啊！琴晚阿仙奴咧上半場就已經有10個角球，今晚嚟講呢兩隊波咧計埋啊加埋咧都冇8個角球。好啦，李健和外彎球一扯出嚟到㗎啦，見到奧沙，但係咧浪翻出嚟，而家困到俾邦尼，仍然係李健和再扯埋去，密拔一頭咧跣翻出嚟，賴恩斯一頭點翻過嚟俾基亞。一扯去，哎呀空位啊！李健和啦，第一時間就有機會啊！哎呀，波士打呢球波波士打咧，可以講咧係可以替東傑聯咧攀平一個大好嘅機會嚟㗎。呢個波其實和仔撞翻波埋好靚喎，不過就科士打唔為意，個波彈地咧變咗好難頂個波，你睇個慢鏡。冇錯啊，亦都啱啱曲嘴啦，好似快咗少少。快咗少少個波去勢。嗱，和仔第一時間真係好靚。如果科士打咧話，我準備功夫做得好啲啦，可能個效果亦都會好啲㗎。好啦，我哋休息一陣。歡迎各位翻到嚟政府大球場，欣賞呢一場嘅歐亞足球挑戰賽，由熱刺着白衫深色褲對呢個東傑嘅聯軍。上半場打到目前為止咧，就白衫嘅熱刺係以2-1後來居上咧，就領前緊。啊，度數食住個位，好嘢，仍然俾科士打攞到，哎呀，爭啲咁多，好嘢，科士打好努力嘅球員。啊，呢個波咧就夾硬去追㗎啦，波，梁守志、陳龍平、盧遠昌，咁啊盧遠昌咧就傑志嘅教練，咁啊陳龍平係東方教練。係好嘢，班比想過賴恩斯，推左走右。嗱，睇睇啦，一推，原來咧賴恩斯就後腳困到佢，罰球好快開出。卡斯基俾個波好靚啊，好到㗎。希連斯文食咗位啦，好嘢。奧沙一食咗位喺前面，你想挑都挑唔到翻嚟。賴恩斯咁都好多波踢啊！呢個咧上季嚟香港開始咧揾食嘅球員咧，開頭係踢中前場嘅喎，啊踢下，咁啊踢左後衞添。因為可能佢係左腳仔啦，咁同埋我覺得佢踢左後衞個表現都好鬼中前場，都唔錯。不過可惜佢係外判啦。呢個波去唔到啊！莫加，呢個波出得好靚。嗱，而家仲有一樣，我哋可以喺球場度欣賞到啲熱刺球員啲腳法啊，咁控球技術又十分之好。卡斯基、卻士尼，望一望仲未有人俾，班比好到腳啊！呢啲波起翻個直線，咁啊但班比咧俾人食住個位啊！阿和仔兩個鬥法，仍然班比攞翻個波。送前門啱就2個人意思就逼得到佢，奧沙呢條特高咧
今日包個位都包得幾好。所以啊，譚拔士都寸步難離㗎啦，可以咁講。譚拔士想即係擺脱啊度數啊，是打一個咧，一定咧跟到譚拔士實一實㗎。可能咧佢哋聽到話，咁事實上譚拔士咧過去咧對親外隊咧，無論代表香港隊好咧，都有唔錯嘅表現㗎。咁啊，可能佢哋收到風啊，咁啊度數同阿尼特高咧，是打一個都釘到佢實一實㗎啦。係啊，羅繼華將個波俾翻後邊，一送翻前面又過唔到咧，就係尼特高。大家都鬥棍，呢啲係真真正正教佢好嘢。譚拔士將波叫翻後邊咧，就俾羅繼華啦。嗰係送前嘅時候，越位。咁啊，李健和咧就越位。仲有一樣嘢好嘢就係話咧，熱刺成場波未換過人。係啊，真係。其實一開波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哋咧安排呢個陣容咧，我覺得就話佢哋都好認真嘅對呢場賽事，即係唔會話啊求其啊，好似表演賽啫嚇，無關痛癢，試下俾啲新仔落去玩下咁啦。但呢次嚟講，我哋睇嘅名單咧，嚟香港嚟講咧，或者係嚟遠東咧，係最好人呢一班嘅啦，最有名氣呢一班嘅。可能有一樣嘢冇官，咁啊小報嘅報導就話佢哋嘅球會嘅有關人士咧就話，即係接受訪問嘅時候，呢次咧東萊咧就希望咧為咗咩咧？其中一個目的就係為咗曾經咧喺呢度咧輸過波嘅英格蘭球隊咧挽回面子咁話㗎。哇！咁大口氣啊！好，史葛將個波送翻埋，好啦，食咗位啊！個波大一陣喺後邊，啱啱咧就得住位，我出咗界。講翻正話一樣嘢啊！事實上啊，水晶宮啊，上早嗰排嚟，雖然話唔係水晶宮唔當球隊，即係唔係 full team 啊，輸咗啦又。唔係 full team，根本一個甲組都好似冇咁嘅啫。我諗佢哋翻去咧都有會講嘅，踢完一場波喺香港。咁我諗佢依啲知道之後咧，佢哋好認真踢咯，嚟到香港。即係如果你唔認真咧，分分鐘會輸咗。咁啊輸咗嘅時候，佢覺得可能英國隊成日咁輸唔係好有面咯。咁啊俾做球員你都唔想再輸咯，代表英國嗰啲。我諗你都記得㗎啦。咁早幾年阿斯通維拉啊、愛華頓嚟到香港都俾港聯隊咧吃過悶棍，當時你都有在場㗎啦。即係其實就係話佢哋唔認真，佢哋唔係波唔好，唔認真嘅時候咧，往往就係咁㗎啦。可能佢哋長途跋涉啲啦，咁啊變咗狀態當然冇咁好㗎啦。但係你點樣你香港嗰啲喺度等佢嚟踢，咁啊又會差啲嘅。今日熱刺咧證明一樣嘢，我長途跋涉，但我認真，睇下我係咪個效果咧都仲會好翻啲啲啊，唔會咁離譜。咁所以呢啲咁嘅球隊先得嗰啲球迷愛戴啦，係嘛？好，咁啊，東傑聯邦嘅進攻呢個波冇越位啊，嗱翻出嚟有機會啦，科斯打動。起到腳嘅角度窄啊！送個波送出嚟好靚㗎啦！啊，科斯打亦都係到，咁啊好可惜嗱，羅繼華好努力走望一望到科斯打送翻出嚟，咁啊點知咧？尼特高亦都一樣，大家一齊拍嘅時候咧，角度冇乜正啊！呢個波睇到啦。咁啊雖然咧就係科斯打射到個波，但係波咧就射唔正。哇！咁快就翻到嚟中間度。大力嘅就係騎士市民爭半步唔到，仍然撈翻個波翻嚟先，喺佢前面追住佢賴恩斯，好嘢！呢個波俾人幫你，慢少少。呢啲咧，大家可以睇得到撞牆啊，溫鋪俾翻過嚟咧就好靚，意識相當之好啊！係意識相當好。但係我喺現場睇下騎連士文走啲位咧，下半場尤其是好靚㗎。佢喺中間度佢可以走去邊，就拉開個位俾人哋入。你唔俾佢，佢又入；你俾佢，佢又變咗單，即係直去。咁我覺得佢走個位都非常刁鑽嘅呢個球員咯。即係佢嚟講咧，真係冇得講啊！佢又好好啊，無論走位同埋左右腳都咁 fit 嘅，唔使教炮又唔使話定士巴拿咁樣換咗隻腳先再起腳嘅。咁呢個亦都係點解佢啊最近被啊喺英格蘭嗰邊咧被一啲撰稿人被評選為咧今屆嘅英格蘭嘅足球先生啊！係啦，頒俾。哎呀！呢個波幾失啊，俾咗阿和仔啊！和仔多謝都冇佢自己攞，係咪寫佢前邊旁邊咧係科斯打，仍然係科斯打，舉手啊！越位，和仔越位。嗱，今日和仔都好辛苦啊，喺度扯緊氣㗎。咁啊喺呢啲天氣之下比賽咧，咁嘅氣温咁嘅濕度咧。其實咧真係幾辛苦啊！就好在咧，現場咧踢咗一陣冇耐啦嚇，開始落雨啦。呢樣嘢其實我哋咧喺球場上面咧同啲
朋友咧喺度傾偈啊，今晚熱刺同阿仙奴咧嗰個分別好似明顯咗好多，好似啲人好似爽啲嘅嚇。咁亦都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啊！咁啊落咗陣雨，咁啊天氣咧就稍為涼咗少少啊！咁亦都濕滑嘅場地，似乎係更加適合咧呢啲喺英格蘭喺慣啲咁嘅潮濕天氣之下比賽啊！係啊，咁啊啱啱咧就係10號嘅舒寧咸咧就跌到越位陷阱嗰度嘅。羅繼華、邦尼，咁啊邦尼咧今日打中場都好活躍，好多時咧有波箍到嘅。奧沙。佢送翻前面，哇！喺獲加出嚟頂頭佢，跟住咧就係食翻個位，個波困到咧就 force 打出咗界添。熱刺加下球，咁就應該嚟講咧，就係即係熱刺咧，仲有一個羅馬尼亞國腳破比斯古啊。咁啊，今屆都係效力熱刺，但係好可惜啦，佢下屆咧就會加盟咧呢個西班牙嘅巴塞羅那。所以佢已經咧就離咗隊㗎啦，就唔似話奇連士文，奇連士文咧踢埋呢個遠東之行先至離隊，翻去拜仁慕尼黑。你話頭先嗰個球員其實舊年我賀歲波我都對過佢嘅，有博菲斯古係嘛？係啊，呢個球員又好技術球員嚟嘅。我可能唔係咁適應喺英格蘭嗰邊嘅踢法啦。咁事實上奇連士文都表示過㗎啦，最近即係話英格蘭嘅比賽咧實在太頻密啦，即係好容易踢殘啲球員。咁佢話希望咧就係喺嚟緊呢2-3年為自己嘅將來啊，亦都做一個好嘅打算，就翻拜仁慕尼黑咁話。咁啊，無可否認，英國球隊踢波咧係非常之快嘅節奏，同喺德國我諗係冇咁快。咁啊，幫你起腳試射省嘅人，但波仍然咧就喺東傑聯嗰度，但係呢個本身送失咗啦。咁啊，卻是嚟大腳送翻前面好準個啊，奇連士文。咁而呢邊咧亦都有球員走咧，就係舒寧咸，直射省咗人，翻嚟冇用咧。賴恩斯解圍，仲有安達頓、奇連士文，安達頓自己走，呢個波啊爭啲啦，尺寸方面啊爭少少，佢自己都知道呢個波踢得曳 ，sorry 咁啊講句啦。希福特，東傑聯嘅守門員。咁啊，而家咧就係仍然咧就係上半場嘅賽事嚟㗎，2-1。基亞頂翻前面，塔巴斯呢個波少少論盡，好嘢，科斯塔俾翻旁邊基亞，基亞望一望送。如果呢波唔省咧，假動作，佢一揚再推一推，呢個波就靚啦。基亞為東傑聯咧抌教嘅球。和仔好出界啊！基亞一竇翻中間，又過唔到啊！卡斯基、奇連士文，咁啊班比咧走咗前邊啲人鬧唔翻個波啦，情願就唔要。賴恩斯一抌教嘅球，邦尼、科斯塔。想話咧，俾基亞又俾卡斯基偷甩咗，麥拔接連咗個波啦，史確麥拔喺旁邊咧，14號呢陣尼特高，20號卡斯基，呢啲啊撞牆啊，溫都好叻，好嘢。呢個波去到盡啦，奧沙已經去到盡啦。上半場打到目前為止，仲係咧白衫嘅熱刺2-1領前嘅，卻是嚟卡斯基、尼特高改變方案。嗱呢啲球隊可以盡量利用到球場嘅闊度去比賽，同埋利用咧球場嘅深度去比賽。咁樣使到對方嘅防守咧就疲於奔命。武軍其實東傑聯咧，佢打到30分鐘咧，其實佢都有機會攀平啦，同埋佢攻勢都唔錯。係，因為可能佢就係話佢哋個防守而家暫時咧佢係贏2-1就比較鬆咗啲。咁我覺得其實東傑聯最有機會攀平咧個時間就係呢個時間，尤其是頭嗰2球波，你已經睇到科斯塔就 miss 咗一球。係啊。咁都其實今晚佢表現都係打得唔錯㗎。係啊，
即係你大家嘅卡士咧就相距爭一段嘅。咁如果能夠同佢頑強嘅比賽到呢度，已經係有交代㗎啦。好，羅雞話：哎呀，唔知呢個波就失咗，咁啊俾咗杜數彈翻前面，靚，杜數爭半步，好嘢。羅雞話：杜沙望望喺旁邊咧有李健和啊，側嘅直線有李健和，科打譚拔士喺前面，可惜過唔到對方嘅防守。班比唔係意，奇連士文咧走咗一步想話去，點知唔係意，想 start 嘅時候已經係慢咗啦，起步嘅時候慢咗啦。可能佢係唔敢走啦，可能再走就跌落二位㗎啦。咁啊，大家啱啱嗰下嗰個默契嘅觸覺咧就爭咗少少，見到出現咗咁嘅情況啊。邦尼。咁啊，今日入場嘅觀眾咧都有1萬幾人。尼特高影翻前邊，跟住史葛解圍。呢一段時間咧，可能雙方咧就回一回氣啊。咁啊，嘅節奏咧就慢咗少少。其實佢而家我諗佢兩方面啦，即係熱刺其實都喺度等緊機會，即係你一出錯咧，佢打啲直線嚟啦。咁啊，東傑聯佢而家佢嗰邊就縮到好埋啊熱刺，咁啊變咗入去嗰下啦，打入去咧就辛苦好多嘅。咁而且踢波咧，亦都唔係咪90分鐘段放晒嘅，實有啲回下氣啊，唞一唞。邊有隊球隊90分鐘由頭放到落尾嘅？尤其是冇可能嘅。天氣你太濕啦，咁啊變咗球員易攰好多。冇可能剪唔多唔少都有啲係唞一唞㗎啦。好，熱刺斷攻呢個波好靚啊！班比，咁啊佢見唔到喎。咁亦都係可以咧，東傑聯嘅後防球員嚟講咧，就係前仆後繼㗎啦。奧沙今日表現十分之好啊，打解唔少攻勢。譚拔士上去過唔到啊，尼特高，莫加，卻士尼。卡斯基、卻士尼、史葛喺旁邊咧有7號嘅班比，12號嘅杜數，譚拔士孤掌難鳴得一個人，科沙呢邊係基亞啦。咁啊，賴恩斯啊幫佢嗱，基亞呢個波冇腦啦。賴恩斯已經喺左邊幫佢側個直線俾賴恩斯幾好啊！求其漫無目的將個波送埋嚟，益咗獲加。對方仲打個反駁，好快嘅反駁添。啊，鋤翻佢，奇連士文有啦，好嘅，3-1，上半場嘅34分鐘。嗱，所以你一打唔到之後咧，即跟住俾對方咧就打個反駁。孫寧涵叫一叫示意，後爭坐一坐，奇連士文去。雖然趙俊明睇住佢，仍然俾佢第一時間起腳，呢啲咪射門觸角啦。佢走個位你睇，一見佢起腳嘅時候先有左腳，哇！佢真係好把握機會嘅。係啊，每一個機會佢都好犀利啊！佢而且一樣咧，佢係有計劃咁去射波嘅。歡迎各位繼續收睇歐亞足球挑戰賽，東方傑志聯隊對熱刺嘅喺大球場今晚進行嘅賽事。咁比賽咧仍然係上半場嘅時間。咁見到咧，黃衫藍褲就係東方傑志聯隊。咁現時咧已經係落後緊3-1㗎啦。羅雞話：黃亞前面一扯前邊有冇隊友注意啊？注意唔到啊！譚拔士咧見到係想出嚟迎個波㗎啦，但係咧個位啱啱大家咧默契又唔得，咁啊送咗去前邊，黃家好輕易喺禁區入邊咧攔住個波。細力咧踢翻出嚟俾尼特高，再扯過嚟咧，右邊呢邊較空位置嘅第2號球員，中間慢慢猜啊，都唔同你急啊！卡斯基彈過嚟班比，一攞一集即刻望去右邊呢邊嘅舒寧涵，俾啊前邊咧賴恩斯截住佢啊，冇錯啊，彈翻後邊先啦。卻士力彈前班比想話撩過去啦，但係咧希斯咧啲啊成份咧飛埋去啊，一閂咗波出橫邊界外。班比
朱定南出嚟迎啦，一腳面咧攞翻過嚟呢邊，好嘢啊！呢球波希斯啊，瞓甩咗啊，彈翻出嚟咧，俾基亞再帶埋中間甩拖啦！呢球波幫你，嚟得高，再俾翻過嚟呢邊嘅腳刺力大腳斬去前邊，冇啦，奧沙包到啦，即刻彈翻上嚟俾華恩斯。好啦，冇人幫啊，自己推啦，之後推過咗半場咧，望前面咧俾阿譚拔士咧攞翻順過嚟左邊，我喺前面做數行住佢啊，再俾翻咧左邊落緊底線嘅賴恩斯，面對住卻士力一級過到㗎，哎呀呢球波有卻士力咧又掹又拉啊，賴恩斯呢下假身咧飛得好靚啊，啱啱咧就攝到佢個位諗住去啦，但係咧卻士力咧有少少出術啊，睇一級。掹一掹佢嘅手先啊！你掹我，我又掹你啊！再掹之後咧，個動作咧，卻士力啊大啲，球證亦都睇到啦，即刻已經係吹雞咧，吹罰呢個卻士力呢個波咧，啱啱犯規嘅時間地點咧就喺禁區以外，如果唔係真係有機會12碼㗎咁嘅動作。李健和一扯去遠處到㗎，哎呀！街前見到咧出咗界啦，聽到雞聲啦。呢球波都陰濕啦，和仔扯去遠處咧，諗住俾譚拔士啊，但係俾獲加咧褪到咧出嚟咧，一副橫咗。呢個譚拔士跟住就到㗎啦，係啦，好可惜個波咧，頂波嘅時候咧已經係出咗界㗎啦，出咗底線以外，咁球證咧都咧旁證係示意啊，當場我哋睇到個波咧出咗底線係熱刺嘅球門球，如果唔係呢球波再頂翻埋中間啊，又有排混亂啦，製造一啲緊張嘅氣氛俾我哋睇下㗎啦。熱刺嘅球門球，見到啱啱咧就係咧，哇，好努力㗎！其實咧，譚拔士咧，的確係一個好努力嘅球員嚟㗎。可惜到今日咧呢場波裏邊，暫時咧仲未有咩機會俾佢表現下佢嘅射手本色。奇連士文呢度一頂咧就冇辦法啦！呢啲波即係球啊唔同腳啊，想話頂得好靚咧，有時個波嚟得急咧就唔係咁易啊！想話回傳翻自己隊友幾個頂得出界。恩斯彈翻頭先阿奧沙。幫嚟翻嚟咧，一個回傳仍然係奧沙，再咧第一時間側前啦，譚拔士又打俾幫嚟，呢球波咧見到羅繼華咧猶豫一下咧，就俾咧翻嚟嘅孫良咧搶得咗個波啊！以角奇連士文第一時間打翻俾班比，啊見到幫嚟買鏟咧，見到班比仍然咧好犀利啊！攞翻住個波彈翻去前邊，安達頓，以角嚟嘅，俾翻班比先，一彈翻埋中間安達頓啦，右腳一朗順咗嘅，哎呀，幫嚟成份埋啊！一篤翻後個波俾奧沙退順咗望下前面啊，細力一側前，拔士俾唔俾啊？唔俾，再扣自己去，扣佢個屎角㗎啦，望下中間有冇人啦，扯佢嚟左邊啊，老拍過機啊，心口落得好靚啊！嗱，睇下點啊？帶翻埋中間，哎呀，幫嚟咧唔滿意啊，以為咧漏去後邊，咁結果咧就益咗咧，就基斯卡基斯一彈前咧，俾奇連士文哨啦，哨到入咗禁區㗎啦。點啊！一扯咗係好嘢啊！希福特咧出嚟封位啊，啱啱好啊拍到個波。之後奧沙一腳咧彈翻出嚟俾基亞，推過半場腳面啊彈俾波士打，再回傳翻俾李健和、華恩斯。李健和推下，嗱指手畫腳想叫自己隊友走位啊，可能譚拔士啊心口朗順，好靚啊呢球波嗱入接得一射，哎好可惜啊！呢球波譚拔士一浪咧，見到羅繼華睇翻剛才再較早之前咧，奇連士文殺入咁多球波啦，一射嗱，起步一拍，再翻嚟嘅希斯咧，最後咧撞完個波之後咧，繼續咧自己大腳解圍翻出嚟嘅。又睇翻譚拔士呢球啦，一料啦後上嘅羅繼華咧入攝得相當之靚啊，子角已經追唔到㗎啦，但羅繼華心急之下咧，情急之下咧就炒高咗少少個波。羅繼華今日咧同我李健和經常咧互相就話你去一段我又上一段，你踢就後衞咩？我啊踢住右中場先啦。咁其實佢哋喺東方咧以前亦都係好拍咁嘅合作咧非常之強㗎。哎呀，見到呢球波翻俾佢嘅時候就碰到㗎，奧沙球證又冇吹罰。李健和你見到呢邊咧，東方傑志聯隊咧就準備換人㗎。見到2號嘅咧就係李偉和，睇下佢冇錯啦，哦換人啦，咁見到17號嘅趙俊明咧就係被調離場，由2號嘅李偉和同樣都係東方球員咧入替嘅，咁都好辛苦啦，趙俊明應該，因為佢咧由開波咧上半場開
此嘅階段咧，已經係全場咧追住奇連士文，以呢個球員嘅速度啊同埋個爆炸力要追佢咧，的確係幾辛苦噶。呢個時間可能咧就話場邊咧覺得就話需要作出個調動啦。邦尼啱啱呢球試射咧，亦都係咧撳死咗個波。好啦，獲加將呢個球門球咧一扯出嚟，俾咗左邊嘅史葛，彈翻埋中間俾尼特高。班比咧周圍走去攞波踢㗎，一彈前呢球波係爭咗少少啦，孫寧涵攞唔到，最後咧包翻出嚟嘅希斯一撞，最後唔要添啦，奧沙留翻俾希福特，希福特咧又俾翻奧沙，邦尼嗱見到咧呢邊咧熱刺咧可能接近完上半場㗎啦，時間熱刺嘅後備球員咧出嚟熱下身咁啦。哎呀！呢球波有冇越位啊？有啊！咁見到咧熒光幕啊個底咧見到啊龐正之旗咧舉起咗啦，奇連士文咧呢球波跌咗落越位陷阱。如果唔係就發啦，冇越位，空晒啊！見到咧已經係咁都慢慢嚟啦。咁接近咧完上半場嘅時間咧個節奏咧好多時咧都未必話咧急得攻得咁行㗎。講嚟。提翻俾奧沙，即刻咧側前羅繼華攞得好靚啦！哇！你睇達班比咧死前死都俾啲壓力俾啲壓力你㗎，冇咁容易俾你攞得。好嘢！你見我個轉身嘴好靚啊，一個撞牆，但係好嘢啊！尼特高咧截到啊波，捉到路啦，投訴。班比睇定咧望前見到咧安達頓即刻俾咗佢先啦，一樣啊樣一樣，跟住腳面啊彈過嚟俾走過嚟有路揾食嘅奇連士文一扯，哇！呢啲就〜真係幾廿碼長傳咧咁到腳㗎，舒寧涵玩你啊，的兩的鬥埋，佢遠處，哇！好嘢啊！你話奧沙唔埋咧，安達頓咧殺到㗎啦 ，set 翻埋中間啊，有排搞啊又。見到呢邊廂啊，東方嘅領隊梁守志，教練陳龍平咧可能商量下話嚟緊下半場嘅部署都唔定啦。班比啊叉晒腰，嗱見到佢咧，雖然話叉腰唞氣，有時間可能有時間休息嘅時候咧，盡量咧爭取時間唞下氣。要搏嘅時候咧，段去到盡啦。好啦，個球開出，短角球，安達頓彈翻俾班比，望開入邊，唔俾啊，細力咧傳翻埋中間。助攻嘅密拔一節之前，哎呀，哇！卡斯基咧殺到入去㗎啦，李健和亦都咧逼住佢，個波咧爭少少啊！你話俾佢瞓到個波咧，希福特咧又有排搞啦嗱，一節。一攝啊！希福特咧已經衝出嚟㗎啦。如果俾佢咧貪到個波咧，希福特都要撲下㗎啦。希福特咧今日都幾忙下，咁暫時咧上半場咧已經咧俾台見到咧鏡頭咧影近鏡嘅時候見到咧啲雨咧係咁落緊㗎，仲有啲雨點都係唔細㗎。當然啦，咁樣咧的確係嘅喺咁熱嘅天氣啊。其實落下雨都好啲㗎喎，陳。係啊，因為如果踢波咧，我情願佢尤其係咁熱咧，佢落一落雨咧，個地又好踢啲啦，天氣涼啲啦，咁樣對兩隊發揮都會好啲啦。好似洗個面咁啊，精一精神咁啊，有時係。尤其成30度嗰啲天氣好辛苦啊，踢波。好啦，咁見到咧呢個時間咧，東方傑志聯隊咧後場咧都唔夠膽咧立亂咧話搏波啊，因為咧事實上的確係好辛苦啊。因為搏波咧，如果你下下都係把握唔係咁好嘅時候咧，就好麻煩。好啦，李偉和入嚟咧，見到佢踢波啦，彈環咧俾李健和一扯埋，好越位啦，入咗都冇用啊！一傳入嘅時候咧，啱啱咧見到咧龐正咧已經支旗咧即刻舉起啊，波士打入攝到㗎啦。咁大家默契係有，但係咧亦都係俾人裝正啊，裝到越位啊！史葛咁較早前咧，原本咧我見到呢邊廂啊，熱刺嘅領隊教練，好啦，又嚟啦，卡斯基，舒寧涵一撞好嘢啊！羅繼華，哎呀，佢啊已經咧死纏爛打困啦，就爭啲啦，好彩呢條波咧一撞落去嘅時候咧，就撞得大力咗。如果唔係咧，俾對方咧困得咗兩個。面對住希福特咧就麻煩啦。好啦，聽到長雞一響咧，上半場45分鐘比賽已經完咗㗎啦。暫時咧熱刺咧以3-1係領前東方傑志聯隊嘅。
好啦，咁啊歐亞足球挑戰賽而家咧就係進入咗下半場嘅比賽啦。白衫嘅熱刺上半場咧就以3-1領前緊，入波先呢，反而係東傑聯喎。咁一開波6分鐘咧已經係由 Foster 咧就係頂入㗎啦。咁啊下半場嚟講，熱刺咧就冇換到人嘅，仍然係上半場原陣應戰。咁反而咧就東傑聯咧就換咗啦，咁希福特冇打，換咗咧係傑志嘅守門員慕華咧就係打門啦。咁而家咧就係熱刺着白衫深色褲，連嗰幕嘅右攻咗，卻士尼攞翻呢邊先，尼特高俾翻麥拔，喺邊啲咧有史葛一彈翻前，哇走死啦麥拔，哎呀出咗街啦，哇麥拔啊！已經咧就係34歲啦，仲咁樣搞法，即係已經打咗半場啦，好嘢，體力都算係咁樣啦。咁啊，呢隊熱刺嚟之前咧就有少少噱頭嘅，麥拔亦都較早時間咧就離開香港，教班小朋友咧就踢足球，呢個係好事嚟嘅，引起啲球迷嘅小朋友嘅興趣。東傑聯一交個球，基亞，咁啊基亞咧左邊咧而家打翻去右邊啦，史葛。連士文頂翻橫，孫寧涵一個單擋想俾咧卡斯基，卡斯基唔為意。好啦，咁呢個咧就係鄭兆聰咧，亦都喺下半場咧就入替咗咧19個幫嚟嘅。你見喎，譚拔斯，鄭兆聰走中間，鄭兆聰走前面個波俾後邊，用虎臂腳咧踢唔到個波。咁啊，鄭兆聰咧就係以前係愉園嘅名將鄭國根嘅仔嚟，咁已經係移民咗哥斯達黎加，咁喺哥斯達黎加咧亦踢過青年隊啊咁樣嘅。所以佢唔代表得香港隊喎。係啊，因為佢代表過哥斯達黎加嗰隊波。係啊，咩啊？呢啲係國際足協嘅例嚟㗎。好，東傑聯咧下半場一開波即刻逼咗個角球，和仔右腳外彎，望一望先。和仔開啲角球開得幾好㗎。哎呀，奧沙一頂，個頂高咗。就想話和仔開角球係嘛，好有尺寸嘅，都落點10分鐘，好多時佢同基亞嘅配搭咧就係10分，尤其是喺香港嘅聯賽裏邊、香港嘅比賽裏邊咧，好多時有意想不到嘅收穫。奧沙好嘢，係東傑裏面咧，我好欣賞個球員。連士文俾翻橫，好啦，舒寧涵。少少玩嘢，早啲起腳呢個波又唔使咁辛苦，係嘛？嗱，奇連士文俾得好靚啊，仲要推一推，咁咧就俾希斯咧壓一壓佢位。如果唔推到第一彈，再睇睇嗱，奇連士文一彈呢個時間可以第一時間起腳，可以起腳佢唔起腳，推一推個波離身，咁啊有少少啊希斯嘅矛魚㗎啦，拱下㗎啦，咁但係球證咧就唔俾罰球㗎啦，個球開出咧仍然咧。就喺安達頓嗰度送個波，再埋嚟，哎呀，慕華接波甩手，造成危機，翻俾靚波，度身訂造啊！靚，好嘢！下半場開波3分鐘，4-1啦！呢個波完全咧就係慕華甩手，如果唔甩手咧就唔會有班比射個咁靚波啦。接甩手，一射省到出翻嚟。班比喺邊度？第一時間，哇！呢個波喺柱邊度身訂做，靚，接住咩事都冇啦。佢唔係又想接又想打手錘咁樣走勢。班比一灼個波之後，半窩你就射埋，撳一個咧就高波，4-1啦。咪真係喎，細鬼你啲消息都冇乜，唔係點流消息㗎喎。係，如果1萬磅一球嘅話，係啦，1萬磅一球嘅話真係，喺班比上話嚇人添。咦，咁樣佢都唔錯㗎咯喎，1萬磅一球，如果真係嘅話。係啊，咁但係咧就唔知佢哋有冇話俾人射入1球咧，就當2球計嘅。當佢計埋都唔錯啦，扣翻2球都。係啊，驚有啲路邊社寫消息話1球當4球嘅大件事。咁扣翻倒球，你級數高人幾班嘛？你咬突啊！好，呢個時間咧，下半場一開始熱刺差唔多咧就控制咗1次控制㗎，因為亦都好難怪東傑聯嘅球員咧
上半場位實咧就撲咗好多波，走咗好多。奧沙、李健和放翻埋基亞、譚拔士呢個東方以三角嘅配合，國家佢情願將個波咧就係踢出界，呢啲係安全第一。東傑聯嘅交下球，李健和、基亞、李偉和貼門咧就係呢啲國家嘅國家世界啊！呢啲波太貼門咧就對龍門咧就完全做唔成威脅嘅。咁鄭少聰啊嗱嗱聲咧走翻去，度數啊叫慢慢嚟，唔使急。郭卻士尼、奇連士文、奧沙困到個波，賴恩斯、鄭少聰、譚拔士、賴恩斯冇人幫啊，自己去唔掂啊，扣嚟扣去到而家仲冇人幫佢，有乜辦法？鄭少聰鏡頭見到有球員咧，不過企喺度啊。係咯。度數咧就行住佢，哇！呢個波尼特高咧就唔使咁心急嘅，慢慢控住咁，前一控個波控咗出界。其實而家個場落咗雨都有少少濕咯，係咁啊變咗佢控個波可能即係如果唔係咁好咧，會彈咗出界。即係呢啲係技術嘅考驗啦。東傑聯嘅角球，鄭少聰咧就去開左腳送翻嚟嘅時候咧就係尼特高頂翻前，咁跟住咧卡斯基有機會啦。奧沙送翻埋中間，哎呀，冇人起到腳。卡斯基起翻埋班比，二手嘅卡斯基喺旁邊。啊，奧沙今日打得真係好，前後都見佢真係好嘢。史國送翻前邊，奇連士文想話通啱佢，咁啊阿雞咧就困到個波。呢個波如果通唔到坑渠咧，就俾到孫寧咸噶啦。哦，一鏟呢個波未出界喎，安達頓再撈翻去中間，奇連士文爭半步即係短但係呢個人出呢個波好靚喎，左腳恰到好處添啊落點。不過奇連士文啱啱可能唔為意啊。安達頓出呢個波出嚟，嗱奇連士文就爭啲，就係爭半步，啱啱貪盡個波咧，就唔係射到個波，係踢高咗個波。嗱貪盡踢高咗個波嚇，佢而家早半步嘅話咧就有機會啦。用腳內擋一硬個波就有啊！冇話下半場先入睇希福特嘅球員，傑志嘅守門員嚟㗎。好嘢，孫寧咸俾翻中間，班比奇連士文咧就喺禁區㗎啦，班比錯翻俾奇連士文，哎呀，好嘢！呢個波冇話又好嘢喎。奇連士文咧一篤啱冇話咧即刻撲到，如果唔係咧，奇連士文過埋冇話又係一個空門嚟㗎啦。好嘢，咁啊慕華呢個波咧算擒得好啊！嗱，睇一睇嗱，班比俾佢直線好靚啊，拖兩個啦，啱一推嘅時候咧，俾慕華啦搏個波。鄭少聰咁遠就射啊，咁啊省咗咧就尼特高，貼人咧就係咯，好用。咁啊俾獲加咧接住，咁啊當然啦，獲加亦都非等閒之輩，能夠入選咧英格蘭國家隊嚟講咧，亦都係有翻咁上下㗎。史葛、麥拔、杜素、安達頓喺旁邊咧就係左手邊係班比，右手邊咧就係二手嘅卡斯基，東傑聯嘅交球，賴恩斯去抌，揾隊友，睇佢咁啊！嘅口語嚟講咧，即係揾隊友嚟交㗎啦，咁都冇人去幫佢，有冇辦法？李健和帶翻橫先啦，雞譚拔士、基亞下半場咧已經係喺右邊揾食啦，對住史葛，呢個波咧一腳咯，還翻嚟啦，班比啦，射一個波射得好靚。安達頓想話初唔過啊！呢個波追到都冇用，應該李健和咧就越咗位嘅。
我哋見到咧就呢邊啊21號就艾斯喺度熱緊身，東傑聯嘅。無獨有偶啊！今日咧我啱就睇起咧就東傑聯嗰隊波衫咧就似瑞典國家隊喎。係啊，嚇，完全係似足瑞典國家隊。今日如果我哋唔講嘅話，以為熱刺係對瑞典國家隊。琴晚咧就阿仙奴對祖雲達斯，係倒數。呢個波倒數咧時間曳啦，頂唔到個波。球員多啊，冇辦法。球員多嘅話咧就可以過咗嚟呢邊，一送翻埋嚟，哎呀，安全第一啦！嗱，恩師都話唔好搞啦，情願咧就係頂咗個波出底線，輸個角球。咁而家我哋咧休息一陣。去廣告先，翻嚟咧再欣賞呢場精彩嘅賽事。好啦，歡迎各位繼續收睇歐亞足球挑戰賽嘅下半場嘅賽事。咁啊，剛才啱啱見到咧就係21號東傑聯隊嘅艾斯入替咗8號嘅科士打。咁啊，啱啱咧見到咧呢邊嚟嘅時候咧，熱刺咧係再度咧逼到一個角球，9號嘅安達頓。咁今年咧熱刺嘅表現咧，由於受傷患嘅關係咧，近期先至係好翻啲嘅啫。李健和一頭頂出，哎呀！見到孫凌涵第一時間想射啦，塌塌地啊！解圍出嚟，見到譚拔士翻到嚟咧攞波啦，尼特高就追住佢，譚拔士一送前，啱啱嚟嘅艾斯攞波踢啦，一扣一扣翻上一轉身啦，望下前面俾唔俾？唔俾，自己再細隻力彈過嚟嘅時候，有冇隊友接啊？有啊，2號嘅李偉和一彈過嚟呢邊，基亞揾隊友俾㗎啦都。始終咧，好似好多時咧就話冇咁清爽啊，同相對同熱刺嘅傳送，可能大家默契咧真係可能有啲關係。可能就熱刺本身有一隊波啦，咁啊東傑聯就始終都係聯隊，大家冇話走埋一齊嘅，咁啊始終個默契都係會差少少嘅。哎呀！呢個波冇越位啊！見到10號嘅孫凌涵咧彈翻埋中間嘅奇連士文，有冇機會啊？5射扣翻出嚟，仲玩！哎呀！呢球波咧，最後咧俾希斯咧踩翻出嚟，再撞翻咧，孫凌涵再起腳嘅時候咧，亦都係省高咗啊！呢球波咧又有少少賣弄多咗少少啦，一扣咗羅繼華可以射㗎啦，但係咧就希斯快一步，啊呢球波一個假腳再射咧，亦都咧係掘咗個波底。嗱羅繼華追住奇連士文，奇連士文一下假嘅扣啊扣得好靚啊，但係嗱想再起腳，希斯快一步啊！咁啊撞到翻過嚟呢邊嘅李偉和咧，孫凌涵有機會起腳再射嘅，但係一個波咧有一個假腳想話較大嘅角度再射咧，已經咧係自己咧亦都甩拖啊！范比再彈前，好啊呢下冇人接應到啊！5比1啦，有後防球員嘅卻是你啊！呢球波係殺得勝起啊！衝上嚟咧中場咧截到個波，跟住咧自己去埋添，一球線球過奧沙。冇人啦，已經面對住慕華，任佢揀啊！問佢左邊右邊啊，你想撲右邊，我就射右邊。奧沙都冇乜力啦，係咁依擔隻腳就係咁可昂嘅啫。真係冇計啊！呢段時間啊，佢哋企個位咧都好少 set 喺前邊，尤其是啲前鋒佢好中意走開啊，跟住啲中場射入去。其實個活動範圍相當之大㗎，即係唔會話你企喺度咧，變咗佢咪冇位走入去咯。佢即係話咧拉開啲位俾自己隊友入去，咁啊可以劏開對方。即係其實佢唔要波都係有用咯，唔係一定要波咯。喂，其實永遠都係就冇波嘅球員咧，其實係比有即係控球嘅球員咧係更加重要嘅。你揦住個波，你一個扭幾個咩？冇乜可能㗎。咁啊，其實當然呢啲就係要好訓練有素啦，默契好先有啦。如果唔係做唔到出嚟。好啦，睇翻呢邊咧，東傑聯咧入到啊對方嘅禁區啊，但係李健和一省咗嘅時候咧，又省到對方球員彈翻出嚟，仍然落翻咧右邊嘅基亞腳下邊，個彈順先係面對住史葛，一省到班比撞翻埋龍門口都冇用啦。見到獲加咧已經走到出小禁區以外咧，一接住個波即刻掟出嚟，奇連士文拎兩嘢，羅繼華好嘢啊，攝翻住個身份一腳撐翻過嚟，李偉和快啲俾啦！你睇下奇連士文，哇！一下咧就衝埋奧沙路逼，再去啊中咗啊！嗱，恩師快啲放啦！佢一個人嘅努力咧，令到咧對方兩心嘅球員咧要好急啊！俾波嗱又失誤咗啦，變咗佢成日走動。冇錯啦，佢呢啲咁嘅跑動咧，係令到咧自己嘅隊友咧足夠嘅時間咧係喺後防度部署嘅添啊！佢俾壓力對方球員，唔能夠令到咁容易咧俾對方咧送出一個比較靚嘅傳送。安達頓好嘢啊！呢球波腳邊彈翻嚟中間，孫凌涵。
仲有啊，中間有個奇連士文唔俾自己嚟啊，彈柱啊，彈翻出嚟安達咗一攞咧，亦都咧唔為意啊，後邊有個李慧和殺翻過嚟，一偷翻個波，大腳解圍先啦。嘿，好嘢密拔，唔嘥啊！直頭咧好似見到自己嘅隊友杜數喺度，即刻嘔翻埋中間杜數。舒凌涵彈翻入班俾第一時間，再彈俾奇連士文，再想話咧俾繼續入攝嘅舒凌涵嘅時候咧，球波啊彈得咧尺寸係差嗰啲。嗱，睇翻呢球波，剛才咧舒凌涵射到條柱都震埋啊！真係個網都喐啊！我哋見到，哇睇到啦，東方領隊梁手指咧都目定口呆啊！啱啱射到彈柱嗰球波。仍然係5比1。熱刺咧領前到呢個紀錄咧都算話好合理啊！以佢哋嘅表現，暫時嚟講，蘭拔斯。咁相反咧，東方傑志聯隊嘅球員其實都好努力嘅，但係始終就係話限於默契啊同埋質素咧冇辦法啦。黎兆聰推上陣一彈前，好嘢啊！呢球利特高咧。又捉到路啊！你話唔係咧，已經係見到咧艾斯咧入攝咗咧個空位嗰度噶，比爾啊貪唔到落，貪翻個波出底線咧，有機會咧造成一個射門嘅鏡頭噶。左路嘅角球，李健和咧走去咧內彎球扯去遠處啊，奧沙道啊頂翻出中間，有機會啊嗱，係啊！見到咧奧沙射翻埋中間嘅時候咧，基亞咧一射啊，塌塌地跳啊，但係仍然呢個波咧係撞住嘅，好在咧國家回身咧再擒翻住啦。奧沙遠處 set 翻埋中間，基亞第一時間半玻璃咧冚埋去，但係個波啊食死咗個波啊！一彈住嘅時候咧，見到獲加咧反應都相當之快，即刻擒翻陣。蘭拔士咧想執死雞都冇用啊！杜數，哎呀嗱破越位暗地嘅方法呢啲啊，一下咧撞牆啊，前場嘅球員亦都咧帶動翻出嚟，好在咧羅繼華呢下咧捉到路啊！如果唔係咧，又咧俾熱刺咧有機會㗎啦。李健和。好啦，自己又退咗10幾碼啦，一彈彈前，蘭拔士有機會啦。好啦，爭到雞聲越位啦已經。奧沙都好心急啊，其實都即係5比1。講真，作為球員咧，就算對住咩對手都好，強你好多都咁輸得多咧，始終。而家睇嚟奧沙係打咗中場嘅咯喎，都唔係打後邊個中堅同清道夫位嘅。係啊，可能佢可能帶到個波啊，帶咗波上去嘅關係啊。見到啦，而家東方傑志聯隊咧就圍攻住熱刺，咁但係咧始終咧就產生唔到啲咩較大嘅威脅㗎。奧沙心口浪順啦，跟住腳面咧彈過嚟呢邊右路助攻嘅李偉和，望下中間仔啊遠處到㗎，蘭拔士 set 翻埋中間，艾斯咧呢球波咧就可能佢同阿莫加老友嚟嘅，以前一頭咧就頂翻埋去俾莫加，莫加就多謝冇佢啊，即刻咧揈翻出嚟啦，俾前面呢個卡斯基，哎呀呢球波係心急啊！係啊，細鬼咧，我哋啊，正話都傾下偈講開，即係始終就話有時咧，真係出嚟嘅效果未必一定咁好噶。李健和一扯去遠處，李兆聰一頭咧頂翻出嚟咧，冇用啦。黎恩斯自己去唔係就嘅撞牆，壓到㗎，逼住㗎，仲有艾斯彈翻頭，基亞呢一個假動作，讓佢再射嘅時候冇用啦。見到咧密拔咧出嚟一閂到啊，嘿呀！你睇下班比。仲想扭埋出嚟，最後撞翻佢咧，屎腳解圍先啊！一彈啊，彈過去睇下呢個卡斯基咧追唔追到啦？界線咧，高好嘢，撈翻轉。前面奇連士文走位啊，俾唔俾？最後咧一彈前咧俾奇連士文走啊！見到10號嘅希斯啊追住奇連士文，一球翻出嚟俾翻卡斯基，即刻射去遠處。但係呢球波咧貼門得滯，但係未出界㗎。見到班比咧定位喺後場啦，而家又走到嚟呢邊前場嘅底線啦，已經。面對住李偉和一下假動作，一推傷出嚟。彈翻出中間睇下係咪射，倒數一個撞牆，有機會啊，到啦！呢球倒數咧同安達頓嘅撞牆咧相當之漂亮啊！咁亦都咧為熱刺咧增添一個入球，6比1啦，領前到。我哋慢鏡睇睇，倒數第一時間啊，同安達頓啊呢球波啊，的確係證明到佢哋嘅默契啊！好啦，我哋咧休息一陣，我哋咧再睇下咧餘下嘅賽事。好啦，咁我哋又翻到嚟球場咧，欣賞呢一場咧歐亞足球挑戰賽嘅第2回合嘅賽事，由熱刺咧就係對呢個東方傑志聯軍嘅。咁目前嘅比數嚟講咧，已經係6比1啦。白衫嘅熱刺咧就領前緊。
咁呢個時間換人喎。咁啊，李健和咧就被換出。咁啊，李健和今日都好辛苦啦，由10歲嘅黃志輝咧就入替佢㗎。咁呢個時間咧就東傑聯咧已經換咗6個人㗎啦。咁而熱刺咧仲未一個人都未換，仍然係開波嘅11位就係11位球員。呢個波咧想解圍嘅，點知咧就點咗落底線。咁下半場嚟講咧，東傑聯嘅角球咧就多過上半場嘅。咁呢啲球員啊，大家都慢慢行㗎啦，都係好。謝兆聰開呢個角球，左腳內彎。咁啊，雖然咧就奧沙頂到就係昂得後啊，個波高咧就係好嘢。史國啦，連推帶拱跟埋呢就解圍。咁啊，球證咧吹罰咗，就唔係吹罰阿黃志輝喎，係吹罰奇連士文。咁啊，當然場邊啲觀眾又唔滿意啊，佢擁躉嚟噶嘛，偶像俾人吹罰啊嘛。奧沙，咁啊細鬼啱啱講啦，奧沙咧就唔係打清道夫啦，已經係谷咗向前面啲嘅啦。因為我感覺俾個波嘅尺寸咧比較好啲咧，成隊波奧沙喺個中場都做得唔錯啦，即係 keep 個波啊，唔會失嘅次數少啲。咁所以就橫掂都輸咗咁多啦，不如上前面啲啦。咁冇話嗌腳解圍先，就之後解圍唔遠喎，落咗咧熱刺球員㗎，彈得好靚，企呢先咪越位，走咗下唔走咧，呢啲唔使問啦，多數係越位㗎啦。嗱，咁呢個時間咧，東傑聯咧裝越位咧就好蝕底嘅，啲球員咧已經係攰冇晒力，而且咧就冇乜默契嘅，咁啊中間又空咗，咁而熱刺嘅球員咧有撞牆，同埋咧由後邊咧可以自己掟個波咧係自己突破你個越位陷阱嘅，所以好多時咧就會咁樣而造成呢就危險啊！班比一叫還俾杜蘇，杜蘇大力送前，呢個波冇越位啊，走得慢就安達頓。乜喳聲到啦，奇連士文已經舉手啦，好在咧，哇！後腳都識踢波。謝兆聰，艾斯，艾斯咧獨少少，一落場雖然佢好體力，但好多時咧想利用自己嘅突破能力咧就去突破對方，但係只不過咧就係自己嘅技術有限啊。係啊，可能佢想 show quality。係啦，即係技術有限，不如話弄巧反拙。咁啊喺對住呢啲咁嘅對手，哇！如果俾我一個過幾個咁啊，所以踢法上唔同啦嚇。熱刺就默契好，打法就簡單。咁你譬如默契唔好，就要扭多2步啦。奇連士文哇，2個哇！個頭都貼埋落去沙度啦。奇連士文就好唔滿意就話球證點解呢個波你唔吹罰？佢個頭真係跌咗落堆沙度咧，成面都好嘅，你今日真係奇連士文嚟講真係服之抵我哋係封佢做偶像嚇，好勤力嘅球員睇啦，佢食咗個位，好唔叫，哇！連到大叫，冇辦法啦真係，佢都好落力啊真係。唉，好落力。打表演賽即係佢完全都冇偷懶嘅呢個球員啊，成班都係㗎啦，唔係佢一個啦。真係。冇官啊，其實我哋咧正話講開話艾斯啊嗰個球員啊毒食嘅問題，再加埋細鬼突然間講話熱刺咁簡單嘅踢法，其實我哋去諗翻一樣嘢就話熱刺球員可以咁講大部分技術好啦，睇埋呢球波先啦，慢慢再講啦。舒寧涵咧走到嚟右邊咧，底線南流到一級翻出嚟先，一揞出嚟咧，見到安達頓咧亦都到啊，底線前出唔出啊？出到啊，有冇人接應啊？唔到啊！班比，哎呀！呢球波甩地拖，好在見到史國，哇！一球頂過咗，黃志輝到啦，鞋底一撐咧，撐咗個波出界。意思就係話人哋球員嘅技術係有，但人哋唔去賣弄嚇。簡單嘅踢法證明喺足球咧，你有時簡單咧，亦都可以出現一個好好嘅效果出嚟㗎。不過講句咧，就係話暴發戶就好難抵㗎啦嚇。咁啊，即係越想 show 自己 call 你自己能力有限，情願打簡單啲好啲。乜仍然試咗屋華呢個波，一 show 埋嚟，好在頂唔到就斬啦。未出界啊，好嘢！你啦，謝兆聰喺旁邊㗎啦啊！
艾斯、李偉和、譚拔士，扯呢邊冇人，想話咧就係俾呢個鄭兆聰嘅，點解俾唔到？叻幾直接。其實我哋而家發覺英國波咧，即係唔係喺英國嚟講，而家都係咁轉變，就話因為頭嗰幾隊咧都好少話就咁呢波掉埋去嘅，佢都係打小組啊，打組織然後先至快咯。就好似熱刺啊、曼聯啊、利物浦嗰啲，全部都係咁嘅，已經改變。所以我覺得英國嘅球員嘅技術而家普遍都係而家又係即係好好技術嘅。係啊，咁英格蘭咧已經有兩樣改變。好啦，一射起腳就咁起腳啦，點知咧就射仔係冇乜力。咁啊獲交好容易接住，咁英國咧有兩樣嘅喺戰術上有兩樣嘅改變，就係話咧已經係唔再用咧係獨沽一味長傳急攻，咁啊有時咧就間中用啲小組戰術啊咁樣去進攻，同埋一樣咧就係唔打咧雙中堅啦，係打清道夫啦，咁咧有話咧就有個深度喺度啦，有前後就唔會俾人哋咧一個推過一個等於推過兩個咁樣。同埋我諗佢英國輸入嘅外援都有關係啦。本身曼聯有簡東拿嗰啲，佢本唔係打衝撞波啦，佢係技術球員。而家奇連士文嗰啲，佢都唔係打衝撞波啊，佢哋係走位打技術。好啦，呢個時間咧就係東方傑志聯軍又有一個調動喎，力神啊，力神今季嚟講都成日都坐後備喎嚇。咁啊力神咧就換呢個李偉和。咁啊，佢一年就傷幾次，咁啊好翻一陣，唔夠踢一陣就話又整親，你都冇計啊咁樣，都冇辦法。班比一送翻前邊，好越位，得個走字咯。好嘢，咁好在希斯你頂翻前邊先，奧沙。咁啊鄭兆聰咧喺佢左手邊，右邊咧亦都有譚拔士喺度走緊。你見到嗱，剛才個情況就好易於防守啊！即係你咁樣嘅咁亦都相對嚟講咧，就話接應嘅球員咧都要作出一啲有效率嘅行動。大家喺度等你俾咗我先去諗住做乜嘢嘅。咁咧見到人哋兩個球員，你就算三個人圍住佢咧，人哋個起個位好啲嘅話咧，都唔係咁困難咧，你可以擺脫到人哋嘅。比較容易咧係易於防守嘅咁嘅踢法。咁即係話你啲前鋒咧就唔去走動，人哋大家鬥企咗喺度咯，咪容易防守啦。好嘢嗱，呢啲乜你咪難咯，一比一交，你咪自己疲於奔命，度數俾翻還奇連士文，再彈呢個波彈得唔係咁靚，想話彈俾班比都彈唔到。即係好簡單啊！咁啊，即係立仔尋日有時傾開計過，你話個波運行得快定你個人跑得快啊？一腳大腳掘上去，你個人可唔可以追到個波嘅速度係冇可能㗎。咁即係有時即係相對嚟講就係話出現有時適當嘅時候利用個波嘅速度，再加上走位接應嘅球員嘅速度，咁產生嚟嘅威力先至更大嘅。咁呢個完全係要默契嘅問題啦，係咪？好啦，咁而家咧就係東傑聯軍嘅進攻，一叫翻嚟中間門龍，又俾佢食咗位，俾卻士尼咧就食翻個位啊！嗱，到目前為止我哋仲未見有熱刺嘅球員咧就換件衫出去，打到而家一樣嘢咧就話到目前為止。熱刺嘅11位球員仍然係開波時候嘅11位球員，完全係冇換過人嘅。臨完上半場之前，班人走去熱身咧，不過可能玩下啫嘛，喂，冇嘢做，唔得滯啊嘛。東傑聯嘅交球，奧沙，譚拔士俾翻奧沙，麥基亞咧就喺右手邊啊。鄭兆聰，咁啊鄭兆聰都冇乜作為，升一分為中間，麥拔，咁啊跟住史葛解圍，奧沙，好嘢，勤力奧沙自己翻嚟咧，奮不顧身啊！呢個波人哋個腳已經到啦，收腳嘅咋，黃志輝，力神，仲帶埋中間咪質。好嘢！呢個波轉得靚，譚拔士去嘅時候出俾獲加啦，封到位，個波俾得好靚啊！呢個波拖開中間俾得好靚，譚拔士亦都走喺隻路，可惜最後射呢個波譚拔士咧係射高咗。嗱，大家睇睇譚拔士呢個波走位走得好靚，順住到西又唔使話擲翻個波嗱，順住到西跟住隻左腳就起到腳，可惜個波佢接高咗咧就有機會獲加出嚟封位。譚拔士都吹下咯，班比
安達頓喺個前少少咧就杜素，迎入安達頓。哇！自己去到幾遠啦？佢都去到中下咯。艾斯、力神、艾斯喺左手邊，咁遠就射埋呢個波，起都腳啱噶啦，冇得比噶啦。咁啊，艾斯啊起死腳射就射唔正龍門。都幾勤力喎，即刻去逼佢喎，逼呢個獲加喎。卻士尼、班比、12號咧就倒數喺旁邊，過唔到頭啊，過頭有機會。獲加，咁啊呢個熱刺嘅守門員獲加咧，佢爸爸咧就係以前愛華頓嘅領隊嚟嘅，叫米獲加。咁啊。俾愛華頓係炒魷魚，由內爾咧就着獎款，點知咧愛華頓咧就攞咗咧足總杯冠軍添。呢啲係講運啦。總結嚟嘅進攻嘅機會就有，但係可惜咧只係隔靴搔癢啊，都冇辦法咧直接入得到裏邊嘅禁區。打腳直線有啦，嗱呢啲係莊裕為陷阱啦嗱，班比單刀靚，同係。大家起一腳，有冇腦就完全喺度啦，7舉一皮。不過後上時間就配合得好咯，係啊，呢樣嘢真係默契啦。咁咧就呢個波咧就好靚啊，後邊上啊嘛，佢速度快咪破咗呢個越位陷阱啦。咁啊班比咧亦梅開二度，好靚啊，醒目而且咧就係好頭腦好清醒啊！望一望，見到你慕華出嚟。即刻燙佢死角，7-1。好啦，班比話咧，嗱我入咗球波都可以俾我又飲啖水啦啩咁啊！的確係好辛苦啊！呢啲天氣見到佢一揸住支水啊，連飲啊太淋啊，咁啊淋下個頭清醒下先。哦，幫佢淋埋個身添。7-1啦，咁睇下咧，仲有唔夠10分鐘嘅時間啦，咁啊就完場㗎啦應該，咁啊餘下時間咧仲有冇咧入球出現啦？即係而家啲波衫咧，啲質地好啊，淋水都冇問題。舊時啲棉質嘅波衫一淋水咧，就差唔多成2斤重嘅，多2斤啊！係啊，越嚟越進步啊嘛。係啦，就係進步啊。所以而家淋濕都冇問題啊嘛。好啦，東方傑志聯隊嘅反撲，但係咧基亞傳入嘅時候咧又冇用啊，俾對方球員咧彈翻埋俾獲加，獲加大腳咧就踢翻出嚟，因為唔可以接噶嘛。好啦，又嚟啦，見到咧。鄭少忠喺左路帶埋中間，一扯埋又冇用啦，一頭咧俾咧尼特高咧頂翻出嚟，但係咧好在咧自己東方傑志聯隊球員咧又圍翻住個波，一扯過嚟黃志輝浪順先個波，行翻嚟佢基亞一個撞牆俾翻佢，揾人俾㗎啦，黃志輝已經腳面一俾好靚啊呢球波啦！俾得好靚啊！睇下力神咧喺右路出唔出到個波？一掘出去嘅時候，冇啦！獲加咧身高手長，呢啲波咧亦都咧力量亦都唔係好夠啊！結果咧好輕易俾獲加咧出嚟接住。咁見到熒光幕咧，正話咧係東方嘅球員咧湯宇星嚟㗎。咁睇嚟領隊教練咧叫佢熱身啊，咁準備咧出去球場上面啦幫下自己嘅隊友啦。咁啊跑翻幾步咁啊！好啦，奧沙中場咧拐翻過嚟呢邊嘅賴恩斯。又係鄭少聰啦，嚟翻埋過嚟俾艾斯，望下前邊，你俾啊呢次俾咗中間嘅基亞推進係咪射啊？真係射灑個熱喎！呢球波啊似啲樣啊，咁雖然咧就冇命中到目標，但係咧獲加咧亦都有個反應啊，都冇得諗噶啦！呢球波再往前啲咧推，咁亦都咧盤扭太多都冇用，見到有空位試射亦都無妨啊！艾斯一俾過嚟，基亞一攞再推。順腳啦，唔好諗啦，係啦。嗱，可惜咧，片咗少少咧，喺龍門嘅左手邊出咗界嘅。力神指角追住佢啊，一個單擋咧讓咗過嚟俾奧沙，再傳過嚟呢邊嘅基亞係咁咧掘，哎呀落唔落咗？哎呀入埋添嚇！
見到佢一想斬個波，望佢自己嘅隊友咧，譚拔士斬啊，點知係掘咗地喎，嘿仲靚，原來掘一掘地咧，波啊塌塌地咧，去到前柱咧攝入嘅譚拔士多謝都冇句啊！雖然俾對方嘅球員力壓之下，但係仍然咧一衝埋前柱，一抽個波搞掂。嗱個波咧彈下咁樣食死咗個波啦，結果咧尼特高到之前咧，譚拔士快一步啊，一炒咗波入網7-2。咪都好啦，咁啊，譚拔士咧真係有咧喺一次咧對外地球隊咧有入球啊，唔知會唔會造成一個紀錄啊？咁我相信熱刺要罰錢㗎咯喎，如果1-4就咁樣要問一問佢先。係咯，我哋去啲路夜少少去啲路邊度再問先。好啦，場上面咧又見到咧東方傑志聯咧球隊佢哋的確咧係想咧就話點都好，哇！我輸俾你，咁就打得好好睇睇，盡量咧希望咧有機會都爭取翻多啲入球。好啦，又嚟啦，力神一彈過嚟呢邊啊，20號嘅換咗出嚟嘅湯遠昇，一個撞牆譚拔士扭得靚啊！力神再打埋中間，湯遠昇好到度數咧加咗個塔 AQ 噶，一塔之下咧塔咗去底線以外，已經成為咧東方傑志聯隊嘅角球。呢邊都唔使咁緊張啦，望下錶啊，7-2冇乜所謂啦，隻手都擰下啊嘛。俾你都唔會緊張7-2。好啦，左邊嘅角球，鄭兆聰喺度，力神亦都喺度。睇下力神就走開啦，長角球冇錯啊，一扯出嚟好嘢，史葛咧真係咧呢個球高大球員一頭頂出先。卡斯基咧，之前咧再俾班比，好努力啊，係咁咧逼翻住個波。卡斯基咧又俾翻班比，呢度有安達頓，好嘢安達頓，一浪盡咗啦，彈翻頭先，猜啊係咁猜啊，猜到順為止，倒數，引球出擊啊，接近半場啦，一 check 前有冇越位啊？冇越位啊！嗱，仲有個舒寧咸，睇下有冇機會數翻10戶啦，冇啦，慢咗啦，呢球波已經。湯遠昇咧同希斯咧夾擊住佢，心急之下咧，結果咧俾希斯咧偷埋個波添。湯遠昇二輝攞翻出嚟中場俾咗力神，一拐就拐轉咗身啊！望下左望下右睇下，見到自己希望自己隊友做個靚位啊！嗱，見到黃志輝咧上前助攻到啊！哎呀！嗱，呢球波啊真係可惜啊！接應嘅意識相當之好啊！咁啊上嚟冚上嚟都相當之快。好可惜啊！起腳嘅時候咧，竟然間好似咧將個波咧交俾獲加咁樣，可能經驗嘅問題啦。好啦，打翻佢咧，呢邊咧亦都見唔到咧熱刺嘅球員咧，話有壓迫過嚟，好輕易咧俾雷迪基咧喺後場攞把波傳翻上嚟，賴恩斯。鄭兆聰都翻嚟後場攞波，但唔要啦，最後賴恩斯咧側前，艾斯。好啦，呢球波。要過晒啊！史葛腳投晒啦，一個斜線睇下有冇機會啦。好啦，大力得滯啦。力神咧，我諗就算咧走快幾步咧，都未必追到啊。好啦，長雞一響啊，全場咧90分鐘法定時間咧就已經係夠鐘㗎啦。咁結果咧，訪問香港咧首仗嘅熱刺咧就贏咗東方傑志聯隊7-2。見到而家咧雙方嘅球員啊，賽後又互相握手先啦。咁啊，比賽打完㗎啦。咁場上面有咩碰撞都好，有咩唔開心都好，已經係啊告一個段落㗎啦。大家都好友誼之下咧去握手。咁啊，雖然咧呢場波係7-2啊，咁但係我覺得咧就東方傑志聯軍咧啲球員咧都好有交代。咁啊，個個球員咧都好努力去比賽，係咪？希望咧係雖然話贏輸另外一回事。雙方咧合演一場咧就好好嘅、好精彩同埋好緊張嘅足球嘅賽事咧，係俾觀眾欣賞。呢場係大家打進攻足球，係，真係兩隊波都係㗎啦。佢度即係個防守咧係冇咁，即係唔係唔注重，而係打個進攻咧係好快速咯。即只不過就係話熱刺今日喺個進攻同防守嘅聯繫咧就做得比較好啦。咁當然話你一隊波合作啊，咁你今日亦都唔可以話要求東方傑志聯隊咧就喺呢方面咧俾人哋做得更加好。咁啊出現咁嘅紀錄，其實我諗觀眾對個入球數字亦都應該相當之滿意啊！咁啊，除咗係即係默契之外咧，本身球員嘅質素亦都係個好緊要嘅問題。咁啊，亦都係話佢哋啲球員嘅身價同香港啲球員嘅身價咧係差一大截嘅。
咁以個身價嚟講，你冇得比㗎啦，係嘛？咁當然技術方面咧，都係爭啲。咁啊梁守志，咁東方嘅領隊，咁啊盧兆昌，咁盧兆昌以前咧亦教過南華㗎。咁啊而家咧已經係教傑志啦，今屆。咁啊譚拔士咧就代表東傑聯隊個隊長啊嘛，係啊，咁啊攞個亞軍，亞軍嘅水晶杯就細少少啦。咁啊鄭少聰，辣椒啊！辣椒係啦。咁啊，雖然話東傑聯嘅球員今日輸嘅記錄都幾大啊，2-7咁，但係咧就可以講係我覺得一樣嘢冇得啦。苛求咯，因為佢係換咗好多球員落去啦。咁可能大家嘅未曾嘅默契唔係咁好啊，咁啊變咗你知熱刺先啦，一隊咁 A 級嘅球隊啦，咁喺英國係超級聯賽，咁啊有咁多殺手，好似奇連士文，即係把握性佢哋好強啦。你俾少少機會佢都可能會入到嚟，都係有交代啦嚇。呢啲咁咧就完全學足晒咧，就英格蘭㗎啦嚇。上場嘅時候又因為喺溫布萊咧，亦都係球員要經過一個好長嘅樓梯，而家上到去攞個獎品。咁啲球迷咧旁邊希望能夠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偶像嚟㗎，摸一摸啲球員咧都覺得咧就好舒服㗎。麥拔咁啊代表咧呢個熱刺攞呢個歐亞挑戰杯嘅冠軍啦。麥拔真係呢個係奇人，跟住咧就係奇連士文啦。What's your feelings about the England the national team today? I think it's very good. The English team got a very good chance in the European Championships next year. We had a good performance here today with Tottenham, and we've done very well this season. And again, it was a very tough game for us tonight, but fortunately we came through it okay. Yeah.